Lollypad 寵物樂園，任摸任抱任餵㗎。我哋未入場就已經有隻小鸚鵡企上我頭頂啦，佢仲跟埋我入去一齊玩添，着好保護衣同埋手套，就去探下啲小動物啦。一入嚟就見到隻樹蛙同埋條蛇，我第一次抱狐獴 BB 啊，同隻鸚鵡真係好黐身咯。你睇下呢隻狐獴 BB 跌咗個 pat pat 啊！發生咩事？呢隻唔知係咪佢媽咪呢？我第一次近距離見到隻小浣熊，我哋仲一齊跳舞添。原來佢都幾怕醜噶。哇，有個豬 pat pat 啊！佢係小香豬啊！哇，你搶住食啊！呢度仲有刺蝟、天竺鼠同埋好多兔仔，佢哋搵我哋玩啊！我好中意佢哋啊！呢度仲有貓貓，最驚喜嘅係可以抱鴨仔。呢隻雞成日打交，我要保護隻鴨。呢度仲有梅花鹿同埋羊駝，佢食嘢好斯文嘅。仲有走嚟走去嘅魔和松鼠，最開心係有見到水豚啦，卡比巴啦！我哋一齊睇風景啊！我哋餵佢食嘢，佢都唔喐嘅。到佢終於喐嘅時候，原來佢係急住去